似啲有錢人出行咁喎，有埋司機戴太陽眼鏡、金絲眼鏡佢唔係曳㗎，曳都唔係曳啊！你嚟到呢度嘅，佢乜都冇嘅，一無是處啊，好鬼仔啊，黑鬼仔啊！嗰度就45蚊入場啊！嗰個 resort 係呢度有啲車仔，你唔好理佢先，繼續行啦。就去嗰個旅遊勝地嗰度咯。Golf car rental, guys. Anybody need a golf cart? Anybody good? 你食晒就屙啦，啲急速圖啊！呢啲叫咩啊？急速圖啊！側邊嗰啲啊，嗰啲係香蕉嚟㗎咧，一梳梳住，呢個海棠嚟㗎。嗱，呢個 Resort World，呢個48蚊入場嚟，但係你睇入唔入到時去到門口先講。呢度。不定係椰子樹，係咪？杜鵑花，係嘛？藍藍的天啊！幾靚？呢度第一集 Beach Club 喺呢度啊？我哋話齋佢專做旅遊生意。咁樣前面咧。轉頭又上返船，一叫做嚟㗎啦咁啊！人哋嗰啲中意曬沙灘㗎。嗰啲係中意影相咧，你嗰啲相咪喺呢度影嘅咯，嗰啲係喺個海洋嗰度啊！入面有餐廳，有賭場，乜都有。都好靚啊，唔係地龍火啊，但係都全部係海邊別墅，海邊別墅啊！呢個係賭場嚟㗎，你邊個中意落車就喺呢度落嘅。淨係旅遊咯，旅遊但係唔係佢㗎嘛，人哋 own 㗎嘛，嗰啲旅遊。唔係政府嘅，啲係私人 own 嘅係嘛？係啊。個個都租架車。